Hello，大家好，又係我 DPV Buddies 展師同行嘅 Belsa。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 Master Degree 即係碩士學位同 Bachelor Degree 即係本科學士學位嘅分別。當然我唔係想講資歷架構上嘅分別啦，咁大家都知道 Master 係上啲 Bachelor Degree 係Master 下邊噶啦。咁我都唔係想講佢哋讀幾耐，即係個課程長度，因為大家都知。我係想講咧，如果有啲同學係想入讀一間好出名嘅大學嘅 Bachelor Degree，同佢申請入 Master Degree 嘅時候嘅分別，點解我要講呢一樣嘢呢？因為我發覺咧，世界各地都好啦，包括香港都好。如果你想申請嗰一間大學嘅碩士學位咧，係容易過你申請佢個本科。點樣講可以令大家明白啲？我用自己嚟做例子啊！我喺澳洲讀書嘅，咁當年咧我就本身想入一間100大嘅大學去讀本科，咁但係難入，真係因為佢出名，好難入，咁所以入唔到啦。咁結果我完成咗我嗰個本科學士學位之後咧，申請翻同一間大學嘅碩士學位，咁嗰陣時候就易入好多啦。咁點解係咁呢？我自己嘅理解呢，就可能係人數競爭上，我哋成日都話喺香港啲大學幾多人爭一個學位噶嘛，咁碩士學位呢，一定係少啲嘅。咁競爭少咗嘅情況下，咁收生嘅要求就自然會降低。咁當然我唔係話佢哋收生嘅要求降到好低啦，尤其是一啲出名嘅大學咁計先。咁所以如果有啲同學，譬如話我哋都聽好多個同學想同我哋講啊，我真係好想入港大，我好想做港大嘅 alumni 啊。咁但係咧，奈何我個 DSE 成績或者我個中學成績，或者我個配套，我又冇老師嘅好好嘅 referral letter，又冇好多嘅 referencing，咁嘅時候，咁我點入啊？咁又入唔到喎，咁我哋就會同佢講啦，咁唔係一個 impossible 嘅 mission 嚟嘅，係 possible 噶。咁只要你係喺一間認可嘅大學完成咗你嗰個本科學士學位之後，完成咗之後，如果你仍然都係想做香港大學嘅 alumni 的話，你咪去申請香港大學嘅碩士學位咯。我可以話俾你聽，你真係易好多嘅。佢收生嘅要求係有個要求喺度，即係好似我哋本科香港都係基本 DSE 幾多分，嗰個門檻係幾多，但係永遠收係唔會收到門檻噶嘛。咁但係如果你入去 Master Degree，佢可能寫個門檻係 second on， 係真係有機會 second on 就會收你嘅。咁所以如果好多同學真係好想話，我要做港大嘅 alumni， 我要做港大嘅畢業生，咁呢一個又唔可以話捷徑嘅，呢個方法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因為好多時候，譬如我哋出嚟做嘢，好多時候咧，你揸住一啲嘅畢業證書咧，可能你會覺得我揸住港大嗰張會靚過我揸住另外一啲大學嘅畢業證書。咁如果你真係咁樣，其實你可以試下呢一個方法。同埋好多時候咧，你去揾嘢做見工嘅時候，大家都唔會再留意。如果你係大學畢業生啊，大家其實都唔會再留意你喺邊間中學度畢業噶嘛，係咪先？如果你哋有揾過嘢做，你應該都會有呢一個經驗。其實個個都係想知道你最後嗰個學歷係喺邊一間大學獲取噶嘛。咁所以如果你認為一間名牌大學真係幫到你揾工嗰個機會的話，呢一個咁嘅方法啦，或者捷徑，你哋都可以考慮下。因為呢個我自己嘅親身經歷，亦都好想 share 俾大家聽。而我哋今年亦都做到好多個係行呢一個方法嘅學生，而亦都係成功入讀到佢哋心儀嘅名牌大學。咁呢度嘅分享今日就好短啦，咁啊同大家講到呢度啦。下次如果有啲乜嘢好短嘅 topic 想我分享，大家歡迎喺呢度留言話俾我聽啦。拜拜。